Hello，我係 Lucy Jane。每晚瞓覺前俾腦袋徹底放鬆，係進入清明夢最好嘅準備。無論係睡前按摩、簡單嘅閱讀，定一話聽下輕音樂，都可以幫助你進入放鬆狀態。而我最喜歡嘅方式，就係做一個放鬆冥想練習啦。冥想可以令你嘅心靈更加清晰、專注，並且提高你嘅自我覺察能力。以下落嚟，我為你準備咗2個簡單嘅冥想引導。如果你喜歡其他風格嘅冥想，可以喺課程嘅最後部分揾到其他不同主題嘅冥想片。而家我會一步一步引導你放鬆落嚟，跟住做就可以㗎喇。練習 1.1 數呼吸冥想，大概3分鐘。請你而家揾個安靜嘅地方，確保環境好舒適安靜，唔會被騷擾。你可以選擇坐喺度，或者瞓喺度。你可以選擇眯埋雙眼，或者將視線微微咁向下望。你可以調整身體，直至到你覺得舒服。先將自己嘅膊頭同埋頸放鬆，然後將專注放喺呼吸上面。吸氣數1，呼氣數2，再吸氣數3，呼氣數4，最後吸氣數5。你已經完成咗第1 round， 我哋而家從頭開始。吸氣時數1，呼氣數2，吸氣數3，呼氣數4，吸氣再數5。我哋完成咗第2 round， 第3 round 我哋會做3分鐘。你可以用你喜歡嘅速度呼吸，由1一直數落去。我哋而家可以開始。吸氣時數1，呼氣數2，吸氣再數3。用你喜歡嘅速度繼續呼吸，將你嘅專注力都放喺身體嘅感覺上面。喺你呼吸嘅時候，可以觀察一下吸氣，空氣係點樣由你嘅鼻孔進入肺部，呼氣，整個身軀又係點樣沉落去。睇下自己數到幾多。如果你個心不經意咁游走咗，咁樣係人之常情嘅。請你溫柔咁將自己帶返喺數目上面，輕柔咁由1開始。如果喜歡嘅話，亦都可以將個專注力放喺自己嘅小腹上面，感受下佢嘅一起一伏。而家數到第幾啊？如果不經意咁游走咗，你只需要溫柔咁樣帶返自己喺數呼吸上面。
感覺一下自己呼吸嘅速度有冇改變？無論你感覺到啲乜嘢，都唔需要作出改變嘅，你只要知道就可以。我哋嚟到最後3個呼吸，3、2、1。恭喜你完成今日嘅練習，你做得好好啊！希望你感覺到身心放鬆，同埋祝你今晚發個好夢。